坐好博士呢程車，我係 Clara 方嘉慧。我係阿 Tina 校長。我係 Andy Sir，大家好，兩位拍檔喂好。，Andy，大家好，Andy，你搞咩啊你？哇，好似好大而家咧風咁樣嘅感覺。係啊，冇錯啊，我見到咧外邊嘅環境咁大風大雨，我要着翻件風褸咯，因為咧要擋風啊嘛。因為咩事咧？我哋而家經歷緊呢個華卡莎呢個颶風嘅影響啊，有10號風球，有8號風球，所以而家咧都腳都仲震緊啊。唔知大家在座各位安唔安全咧？阿 Kina，你都好唔安全喎。我哋而家就聽有啲流水嘅聲咁樣啦，因為咧都又有風啦，又有水咁啊，都好應景嘅。係啦，咁所以我哋真係要坐好呢程車啦。同埋我哋大家咧比較心心大家啦。我哋個背景就係一個心心，係啦，希望大家都安然無恙啦。好啦，我哋上次咧就講過啦，就上堂啦，上堂呢個問題咧就係上一個 AI。咁阿 Kina 咧曾經同我哋分享過，就係話呢一期咧好多人讀書咧就已經係多咗呢個 AI 嘅課程啦。即係以前咧就話唔可以用 AI 啊，你俾 AI 嗯，咧會俾人哋發現㗎咁樣。而家 好似 AI 就應該係必修科嚟啦，食埋，因為都係啦。預咗咧要用，咁啊點樣用得順暢啲、好啲，同埋咧合情合理一啲啦，咁樣咯。係啦，咁我哋上個禮拜咧就上呢個 AI 堂啦，咁啊嚟緊咧就下個禮拜都有一個 AI 堂嘅。咁我咧就上次咧上堂之前咧，咁我都要趕住做一啲嘢啊，我趕唔切喎。最後咧我就突然間咧睇到 Andy 咧就話俾我聽，佢都搞咗成個鐘頭。咁我諗死啦，你知 Andy 係 IT 人嚟噶嘛，佢都搞成個鐘頭。當時咧對我咧已經係6點8夜晚6點8，咁跟住7點鐘開始啦。咁我問阿 Andy Sir 點算啊？佢話冚唪唥註冊 download 晒先啦。咁跟住都真係好彩講得切。咁啊，其實上堂咧佢講嘅嘢咧，我都唔係太清楚嘅。咁啊，大致上咧就見到咧佢係即係示範一啲嘢，然之後就上 Moodle 咁樣咯。咁所以咧，我哋今日咧就要請我哋嘅 IT Andy Sir 同我哋講下，其實嗰件係咩事咧，同埋幫阿 Kina 補課。哦，好，冇係啊，問題，因為我哋有冇問題。啲原因咧，我就參與唔到。不過咧，註冊嘅所有呢啲嘅應用程式咧，我全部都註冊咗㗎啦。咁我都嗯，努力學習中。叻啊！兩位拍檔叻，可以自己搞得掂呢個。首先要讚一讚，大家一啲都多唔渣謝。噶，一啲都唔渣。其實你自己搞得掂，所以其實我都俾個信心大家，其實係自己搞得掂嘅。不過真係要坐低揾啲時間啊。咁至於上唔上到 online 堂，真係隨緣啦。不過我自己講翻咧，我覺得我哋賺咗係咩咧？就係學校 organize 咗一個咁一 set 咁嘅 AI training 咧，係好值錢㗎。因為咧我自己之前俾錢咧。我自己俾錢，我每年都俾錢學啲嘢嘅。咁佢講嘅係真係俾錢先至學到嘅，呢個係俾錢先學到。咁同埋我覺得出邊去學 AI 咧，其實係起啊，碼4、5節堂，同埋嗰個嗯，收費都係好貴。咁啊，我覺係，得雖然我上一次 miss 咗啦，咁我希望一陣間 Andy Sir 可話翻俾我聽。咁嗯，但係咧睇到佢介紹呢個堂嘅時候咧，其實都係好仔細，好多嘅唔同嘅程式咧，或者嘅軟件可以介紹到俾大家。嗯。咁啊，Andy Sir 介紹下。好嗱，我精簡啲講啦嚇，精簡啲講嗱。咁咧，其實佢呢個 course 咧就設定咗係一個3小時嘅堂，有啲夜晚7點上到10點。咁佢個香港時分佈間。係啦，香港時間夜晚7至10啦嚇。咁我 Universal 全世界自己跟車啦，嗰個時間就咁佢咧就有個鋪排咧，就係講俾大家聽咧。佢會安你哋自己準備咗一紮嘅 account 先 register 嗯 account install 晒啲嘢。到時我就跟住呢啲嚟講啦。咁其實佢係有邊幾個 AI tools 咧？咁第一個咧就係叫做 co-assemble 嚇，即係 assemble 呢個字再加 co-assemble。咁啊，第二個當然係最熱門嘅任何嘅 ChatGPT 嘅工具 ChatGPT 啦，仲有一個叫 Activate 啦嚇。最主要係仲有一紮嘅，不過咧今日或者佢上一堂咧太多嘢準備咗太多，同埋咧佢希望 concentrate 啲，所以佢淨係講咗 co-assemble 呢個 toolset co-assemble。咁其實 co-assemble 呢個 toolset 佢最好用嘅地方係咩咧？就係幫我哋作為教學人士，當已經準備咗一大堆 materials，你自己手攞咗大大堆嘅 materials，再整理咗成為一堆嘅文件之後，點樣幫我哋作為教學嘅老師咧，好快咁整一堆好 interactive 嘅 PowerPoint，同埋有 嗯。exercise，仲可以攝啲片落去嘅。佢整定一個 template 俾我哋嘅。咁然之後佢個好處咧，嗱呢個係個做嘅過程啦。
個 outcome 對我哋嚟講有兩大好處嘅。第一咧，佢可以整成一個好簡單嘅網站，咁變咗你真係需要去教學嘅時候咧，就好 handy，根本就唔需要帶沓 PowerPoint 出去嘅。做好呢個 PowerPoint 咁嘅 training 嘅 online material 之後咧，佢哋變咗個網址。呢個網址咧，嗯你個人去到教書上到網就可以攞住呢個網址嚟教嘅。OK，呢個第一個 value。第二個 value 咧就係咧，佢呢嚿嘢可以再 export 變成一個我哋叫做嗰個 file 咧，可以擺翻上去 Moodle。一掛上去 Moodle 咧，就變咗 Moodle 嘅 online training 嘅一個 module。咁對我哋用開 Moodle 咧，亦都係方便嘅，因為掛咗上去 Moodle 之後咧，我哋就可以 reference 翻，叫啲學生或者我哋自己咧去睇翻嗰個 Moodle 嘅 training 就得啦。所以對我哋做教學咧，其實好方便嘅，揾齊晒啲資料，跟住通過嗰個工具咧，就變成咗一個咁嘅工具，我哋可以去教學咯。咁呢個係最有用，佢成個 hands on 嗰晚裏面咧就講晒俾我哋聽，同埋咧佢中間 break 嘅時候咧就俾咗20分鐘我哋 break，就叫各位同學你哋而家咧就即刻去有時間即刻做一個你嘅 training 俾我，之後咧20分鐘之後我就會有個 competition，各位同學就即刻展示你哋呢20分鐘做到嘅嘢，贏咗哇，嗰好刺激啊！三位咧就聽我感覺有獎，好刺激喎。係啦，冇錯啦，冇錯啦。咁係。係啦，咁Kara 都有參加，有冇參加你？我冇，因為咧嗰20分鐘咧，我係休息，因為我好攰。因為我係頭先講話，我臨上堂之前咧，我得翻20分鐘就上堂，但係我一路係咁趕緊一啲嘅嘢啦，講緊一啲嘢俾人啦。咁所以咧，即係嗰20分鐘咧，我就休息啦。咁係啦，同埋我都其實我唔係好知係發生咩事。有啲聽你講埋之後，第二同埋聽埋阿 Kina 講，啊原來咁犀利個課程，即係裏邊咧原來咁值錢嘅咁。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咧，係阿老師係好清楚咯，因為佢直情係 share screen 咧，係一路咁樣 processing 成件事係點樣做咯，即係唔係話 PowerPoint 嗰啲嚟嘅，係基本上一路係 processing 點樣做、點樣做、點樣做咁樣。只不過咧係我懶惰，所以我而家都未做過。係啊，所以即係我想講翻就係開始就話咧好值錢係咩咧？佢真係 hands on hand in hand with 大嗯家咧講晒俾大家聽。咁佢個 course 嘅 prerequisites 咧就係叫大家上堂之前自己準備定一啲教材先。原來呢啲教材呢啲 material 包括係咩咧？一個 Word 嘅 document 要有20版嘅 Word document 啦，或者係個 PowerPoint 又係有20版嘅 PowerPoint 啦。又或者 PDF 都已經係有20版㗎，呢啲素材、呢啲材料咧，就係大家入廚房之前要準備啦。咁上堂嘅時候帶我哋入去呢個 hot kitchen 咧，就去到呢個時候咧，就即刻教大家點樣 make use 自己而家現有嘅呢啲素材，即刻上呢個網站度。咁預我哋已經開咗 account 啦，入咗去之後咧，就即刻跟住佢嘅方法，然之後咧就俾20分鐘我哋自己去做咯。咁我覺得呢個係最值錢嘅咩？就係其實我哋去俾錢上都係咁樣嘅咋。都係想俾錢學咧，都係老師講咗可以即刻學， practice 埋，咁幾冇好啊！錯，即刻做係係啊。甚至我哋俾錢上咧，都冇機會俾你 practice 嘅。佢係單方面嘅導師啊講晒，落咗堂你自己翻去再砌啦。好多時都係咁樣。但係我覺得即係去到我哋呢個 course 好玩嘅地方就係咧，佢就係俾20分鐘嘅 break time 你，順便你自己做。咁你考驗大家係咪真係 pick up 到呢一樣嘢？其實我覺得佢自己做呢個 training course 咧，對佢一個 evaluation 嚟嘅。佢就用呢20分鐘睇下佢呢個 training 攞唔攞得翻呢個 result，喺我哋 as 一個學生係咪真係 satisfy 到佢原本嗰個 objective，就係俾20分鐘我哋去學唔學得翻、用唔用得翻呢個。咁我覺得成個過程對佢都係一個 learning 嘅過程嚟嘅。咁我覺得呢個真係好正嘅。咁講埋個 result 就係咧，其實咧嗰20分鐘對我嚟講咧，其實就食飯時間嚟，因為個夜晚時間啊嘛，我哋做完嘢其實得嗰20分鐘就係食飯。咁我20分鐘咧就頭15分鐘食飯，剩翻嗰5分鐘我都猶豫緊參唔參加呢個 competition 嘅。於是我就用我都咗睇緊你哋嘅 5分鐘。chat 啊，因為我打緊仗啦嗰日喺度，但係我係好 interesting，但係又參與唔到。咁又插一把嘴問下，咁我嚟緊下一堂咧，好似頭先阿 Kara 講啦，我哋仲有一堂嘅，有冇啲特別嘅準備嘅？我哋可以預先去預備下、組織下，或者係預習定咁樣啊？Kara 你啊？你問我啊？嚇，因為
我等下 Andy，等下 Andy 指引我哋。係咪其實咧嗰個堂咧下一次咧係講另外一啲嘅軟件教我哋點樣用啫嘛，係咪啊？咁所以其實咧 Andy 本身頭先講啦，20版嘅 PowerPoint 啊、PDF 啊或者係 Word 啊嗰啲咧，我哋都要準備咗先。咁應該下一次，因為上次我聽佢講咧就話下一次係會繼續講其他，因為喺我哋嗰個 chat 啊定係 email 裏邊咧，咁佢哋有問過，即係話啊，你叫我 download 咗咁多個咁樣，跟住係會點安排㗎？咁跟住老師又覆翻嘅。咁我哋咧今次咧就用咗 ChatGPT 同埋用咗頭先咧 Andy 講嗰個啦，我直係咯，就記得 iSpring 呢個字嘅啫。咁啊，跟住佢就話，咁其他嗰啲咧係下一次係會講嘅。咁所以其實我覺得下一次咧係 align 翻上一次嘅。咁只不過上次就用咗一個軟件，咁下一次用另一啲軟件。我諗下一次咧，有冇機會用 ChatGPT？係喎，你哋用唔到喎。因為我哋喺香港咧，我哋冇辦法裝，所以都要諗下有咩方法去處理呢樣嘢先。嚇，Andy 就有嘅，你翻咗場有 ChatGPT 嘅。OK，我就未去到翻場。咁如果需要嘅話，都係要翻啊。其實我又覺得咧，未必係真係咁 strict 話一定係ChatGPT 嘅。我覺得即係其實可能係可能你用 DeepSeek 嗰啲，我覺得其實都係一樣同一件事嚟嘅啫。咁只不過佢嗰個軟件咧，佢可能佢係有一啲嘅資訊咧，佢要喺 ChatGPT 嗰度攞完之後再 upload 加埋我哋嗰啲嘅 material 之後，再去做一個新嘅產品咯。係咪咁㗎？係我有冇演繹錯啊？冇錯，係啦，係啦。咁所以其實咧，你未必一定 exactly 真係要用嗰樣嘢，只不過可能咧 ChatGPT 係即係比較多人用，咁所以佢都要示範下，即係用嗰個教我哋喺個 ChatGPT 裏邊點樣用嘅啫，純粹係咁嘅啫。我諗其實用任何嘢都一樣嘅啫，最緊要都係工多藝熟咯，同埋即係呢啲其實係叫做 software 定係叫做 apps 啊？我分唔到噶。佢有一啲係啦 application 啊。係OK，好啊，好啊。有啲可以用 Apps 做到嘅，有一啲 AI Chat 啊嗰啲咁樣，係啦。咁但係頭先嗰啲就係咯，用我哋用網上版先可以做得到。係。喂，咁阿 Kina，你需唔需要我而家講一講佢 hands on 講咗啲乜嘢啊？好啊。呢度會唔會好阻住到大家啊？呢啲會唔會私底下先再講啊？會，呢個係我哋嘅，我哋啲程車要同其他啲路人甲分享啦，同啲好朋友分享。我相信咧，所有讀呢個科嘅同學都應該想知啦。咁我哋 roughly 可以簡單講一次啊。好啊，不如我哋下一個禮拜再講。冇錯，不如我哋 take 個 break，跟住下一集講呢個。呢就好啊。OK，好。咁我哋今日嘅時間差唔多啦，記得 CLS comment like subscribe 同埋 share 等你哋啦，唔好走開啊！我哋下個禮拜又會同大家再講呢個 AI 嘅延續同埋實踐啊！記得密切留意啊！好，拜拜。拜拜。